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藍藍啊，歡迎翻嚟同行者。咁今日呢條片呢，就想講下我嘅狀況啦，同埋介紹下一啲結嘅時候點樣可以慳啲錢嘅方法。咁最近呢幾日呢，就係瘋狂地清潔屋企啦，我將成個廁所呢，所有嘅嘢攞晒出嚟，然之後呢再去清潔晒成個廁所啊，同埋廁所入邊嘅物品。抹過晒，清潔過晒啦，跟住抽氣扇啦，兩個抽氣扇同埋兩個坐地嘅風扇咧，都拆咗出嚟，洗得乾乾淨淨。咁啊，冷氣咧都有洗過下啦，但係就未至於去到嗰啲專業人士嗰啲成部機咁樣抬出嚟洗，因為實在太重啦。好啦，咁首先講下咧洗冷氣咧，咁雖然我冇抬佢出嚟洗啦，咁但係咧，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發現咧，冷氣嗰個出風口咧，成日都會有啲毛菌啦，而呢啲毛菌咧，唔係你好簡單伸條毛巾、伸隻手入去抹咧就抹得甩㗎喎，同埋個隔塵網咧都會有好多塵啦。咁而我屋企咧，因為冇抽油煙機，亦都係一個 open kitchen 嘅關係咧，所以咧個隔塵網啦，同埋嗰個面罩咧，都係會好多油嘅，就會好難洗啦。咁今日就會推介一啲方法俾大家。牙刷咧，我唔知道大家咧有冇每3個月換一支啦。我自己咧就係逢3、6、9、12月嘅1號咧都會換牙刷嘅，因為長期用同一支牙刷咧，其實係超級多菌啦。咁但係咧10幾蚊一支牙刷其實真係好貴噶嘛。咁所以咧每3個月唔要嘅嗰一支牙刷咧，我就會放佢喺一個地方啦。咁到清潔嘅時候咧，就會攞佢出嚟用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百潔布啦。咁我之前睇 MM 嗰個 channel 咧，佢就請咗一個博士咁樣嘅人啦，就講咧百潔布咧其實係超級多細菌啦，所以咧每一個星期就要換一次。咁每一個星期換一塊百潔布咧，其實都好似換得好密咁樣啦。我自己咧就冇1個禮拜換一次咁乖嘅，可能係個零2個禮拜到換一塊啦。同埋咧嗰塊海綿百潔布咧，因為好大嚿啦，我自己係會剪開佢，剪開做2嚿咯，1開2咁樣嚟用咯。因為咧我自己隻手又唔係大啦，跟住我又覺得咧嗰嚿海綿百潔布咁大嚿咧，洗嘢嘅時候都冇咁方便，所以咧我就會將佢1開2咁樣用。咁而唔要嘅嗰一嚿海綿百潔布咧，我都係會晾乾咗佢啦，跟住咧到清潔嘅時候再攞出嚟用嘅。第3樣嘢咧就係咧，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用洗面巾啦。咁嗰啲洗面巾咧，因為佢話係即棄噶嘛，咁可能大家都係用1至2次咁樣就會抌咗佢啦。咁呢啲咁樣嘅洗面巾咧，我係會洗完面之後咧，又係晾乾佢，到清潔嘅時候當係毛巾咁樣用啦。咁清潔完嗰一輪啦，就會先至攞去抌咗佢咯。咁冷氣方面咧，嗰個隔塵網啦、面罩出風位咧，我係會用藍威寶噴佢，噴完之後咧，跟住出風口嘅坑紋咧，我就會用牙刷去刷佢啦。咁啲毛菌咧就會甩咗噶啦。咁隔塵網嗰度咧，藍威寶啦，再加主要都係牙刷啦。噴完藍威寶之後，刷咧，咁就會見到啲泡咧係變咗灰色嘅。而個面罩咧，除咗用牙刷同埋藍威寶之外啦，你反轉咗嗰個面罩咧，咁你就會見到嗰啲粒位咧係會有啲毛菌啦。咁嗰啲位置咧，我就會用百潔布嗰個棉花位去捽佢。但係大家記住啦，因為佢係膠嚟嘅，所以咧唔好用綠色嗰嚿百潔布嘅嗰個位，只係用海綿嘅嗰個位就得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係會花嘅。咁至於坐地風扇咧，2部坐地風扇同埋2個抽氣扇咧，都係一樣啦。呢啲電器啦，有扇葉嘅嘢咧，咁啊洗之前咧就一定要掹晒所有嘅電源啦。咁所以咧嗰啲插蘇咧我都係掹晒啦，跟住然之後就拆到嘅位就會拆出嚟洗啦。咁拆唔到嘅位置就冇辦法嘅。
咁先講抽氣扇啦，扇葉咧同埋嗰個面罩咧，其實可以用藍威布啦嚟洗啦。咁至於佢有個機芯咧，或者嗰個出邊嗰個遮住嗰兩塊葉咧，咁咧係我唔識拆落嚟啦。OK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因為有油嘅關係咧，咁我就會噴嗰啲威猛先生啦，跟住攞牙刷啦，跟住就會比較輕易咁樣去擦走啲污漬啦、油啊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唔想將啲化學品留喺度啦，盡量咁，所以咧我就會清潔完之後咧，就會噴水啦，清水，跟住然之後再都係用牙刷啊或者係毛巾啊擦啊咁樣啦。風扇咧最易洗嘅嗰個位咧就係扇葉啦。最難洗咧就係嗰個罩，個罩因為佢咧有好多嘅金屬一條條咁樣咧間住啦，呢啲位置咧係好容易咧洗緊嘅時候攝塵嘅，咁所以咧成個面罩咧我會先用海綿去洗一次先啦，跟住咧嗰啲兩條鐵嘅交接位啊，啲窿窿罅罅位咧，我就會用牙刷去刷下佢。係洗到好乾淨，所以就好開心。但係咧，我雖然連續洗咗幾日嘢啦，今日咧都依然係要繼續做清潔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呢幾日咧，我洗廁所嘅時候咧，係有用漂白水啦。然後咧，我身後嘅呢道門，我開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有少少滑捋捋咁樣嘅感覺啦。然後大家見唔見到呢度有個棘位？呢個棘位啊，我琴日摸到有少少粉狀嘅嘢，我就懷疑咧係嗰啲漂白水咧乾咗之後咧，剩低嘅一啲粉末。咁我唔想，最主要係唔想揦到我仔隻手啦，清到我自己清啦，清唔到就交俾專業人士啦。同埋記住安全性嘅問題啦，亦都一定要熄晒電源啦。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我用嗰啲清潔嗰啲手套咧，因為佢穿咗窿啦，跟住咧啲藍威布咧就入咗隻手套入邊，然之後咧，我而家10隻手指頭係爛晒噶，大家記住一定要用手套啦，亦都咧發現咗個手套如果係穿咗嘅話咧，就即刻除咗佢抌咗佢，亦都徹底洗乾淨隻手，唔好搞到隻手咧爛晒咁樣。我自己見到咧係覺得好肉酸啦。亦都好乾燥啊，好鞋雜雜啊咁樣。仲有嘅就係咧，廚房同埋廁所咧，即係洗手盆同星盆咧，下邊咧都有個隔氣嘅嘢啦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洗啦。我以前同屋企人一齊住嘅時候咧，我雖然係會做家務嘅，包括掃地、拖地、洗衫、晾衫嗰啲咁樣嘅嘢啦，主要係做呢啲啦。咁但係我從來都未洗過隔氣啦。而我亦都冇見過屋企人洗隔氣，咁但係咧，我同仔仔搬咗出嚟之後咧，我係有洗隔氣嘅習慣嘅。咁我第一次洗嘅時候咧，就我要叮囑下大家啦，就係勁臭㗎，同埋大家咧做所有嘅清潔嘅時候咧，最好都係戴翻個口罩啦。我呢幾日咧就真係冇戴口罩，然之後我覺得我自己係吸咗勁多塵入去啦。咁然後講翻個隔氣咯喎。隔氣咧，第一次清嘅時候一定係勁臭咯。咁我琴日洗手盆嗰個隔氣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係冇乜臭味嘅。但係咧嗰個隔氣咧係勁多頭髮喺入邊啦，然之後一啲我唔知係咪毛菌咁樣嘅嘢啦。咁其實係好正常嘅，咁但係都一定要清潔咯。我唔想漚更加多菌啦。咁然後咧，廚房嗰個隔氣咧，雖然唔係第一次洗，但係都依然係會有啲氣味嘅。點解咧？都一樣係會有少少毛髮喺入邊啦，但係真係好少嘅啫。主要咧就係一啲油脂啦，即係平時因為差唔多日日都會煮飯啦，咁所以都會有啲油脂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唔想嗰個去水位塞咗嘅話咧，其實都係要洗下佢嘅。同埋咧就係都係健康嘅問題啦。雖然話一個隔氣喺下邊關我咩事啊，但係你都會有一個即係去水嗰個窿窿咧。我覺得啲細菌啊、氣味啊係會喺嗰個窿窿嗰度走翻上嚟，
所以最好都係洗乾淨啲啦。同埋咧，平時咧廁所咧都會有一啲鬼鼠位咧，係會好多毛菌嘅。咁咧，我亦都盡量咧攞一啲唔要嘅沙巾啦，跟住浸一啲漂白水，然之後噏喺嗰個位置一陣，跟住就洗走佢。咁大部分嘅毛菌咧，因為佢喺嗰啲玻璃膠上面，而啲玻璃膠咧本身係白色嘅。咁洗走咗啲毛菌之後咧，嗰啲玻璃膠依然係會有少少灰色嘅印喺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好過佢黑色一笪笪，即係除咗外觀問題之外，就都係嗰個健康嘅問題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今次清潔咧，我有個自己嘅小發現啦，就平時清潔呢一啲毛菌咧，就會市面上有一支噴嘅嘢咧，就話噴喺嗰個位置，好似15分鐘左右。咁佢就係一噴出嚟，跟住就會一泡泡狀啦。然之後咧就清潔咗佢咧就會得㗎啦。咁的而且確咧，我覺得係真係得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嗰支嘢都幾貴㗎嘛。而我今次咧，我就用咗個桶啦，裝住啲漂白水啦，然後攞塊海綿喺嗰啲漂白水嗰度，即係喺度揸幾下咁樣啦。我發現佢都係會變咗泡泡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節省方面咧，大家可以試下呢一個方法啦，就係海綿啦，同埋漂白水咁樣啦。而嗰支噴噴咧，雖然依然喺度啦，咁如果我用到佢899嘅時候咧，我係會嘗試倒少少漂白水入去，跟住睇下會唔會噴出嚟都係會變泡泡。如果會嘅話咧，我就會保留嗰個樽啦，但係我唔會再買嗰一支噴噴咯。仲有就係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咧原本嘅自己係有少少嘅囤物癖啊。雖然唔係好嚴重，好似積到一個曱甴屋咁樣啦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我屋企咧啲嘢係相對比較多嘅。所有見過我屋企啲嘢嘅人咧，包括我屋企人啊，或者我啲朋友咧，都話都真係幾多嘢。雖然有部分就係話有小朋友，所以咁多嘢係正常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啦，雖然有好多嘢都係為小朋友而留喺度啦，但係我不得不承認嘅就係我自己咧，真係有少少嘅囤物癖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喺搬過幾次屋嘅情況之下咧，我想講我以前咧係屋企好似一個小型嘅圖書館咁樣嘅。我所有嘅朋友都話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睇書啦。咁但係喺搬過幾次屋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咧已經係冇咗超級多書噶啦，係幾乎冇晒咁滯。咁但係而家有嘅書咧，其實係9成9咧都係小朋友嘅書嚟嘅。咁自己嗰啲書咧，可能得翻幾本咧，真係10本內嘅。咁今次嘅清潔行動咧，雖然我係未執晒，真係未執晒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有少少咧願意去改善呢個囤物癖啦。做呢個斷捨離。我有一啲嘢咧，可能係擺咗喺度10幾年啦，其實我都係冇用過㗎。但係咧，我一直以嚟都覺得咧，抌咗佢好嘥，嗰樣嘢仲用到啊。又或者我今日唔用咧，可能我話唔定將來幾時會有一刻係有需要咧，咁所以就唔抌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次咧呢一個清潔啊、執屋咧，咁就將一啲可能真係好耐冇用嘅嘢啊，又或者重複嘅物品啊，又或者咧，例如係整 gel 甲嘅時候咧，即係美甲啦，咁咪會有一啲死皮剪嘅。我本身係有2把死皮剪啦，跟住嗰2把死皮剪咧，我覺得其實佢嗰個剪嗰個位咧，都係有少少唔知可唔可以叫熬咗啦，總之就唔係咁好啦。咁咧我都換咗一把新嘅，然之後將舊嗰2把咧都攞咗去回收啦。同埋我想講咧，我連咧熱水爐嗰個頂啦、煤氣喉呢一啲嘅上面啦，其實都會積咗好多塵啦。咁但係因為我自己嘅人唔好高嘅關係啦，我就攞啲牙刷咧就掃咁樣將啲塵咧掃落嚟。雖然上面咧冇點樣清潔嘅真係，但係起碼我掃緊啲塵嘅時候咧，就會減少咗平時啲塵跌落嚟嘅機會啦。咁同埋咧熱水爐咧下邊呢一個位啦，同埋入邊嗰個位咧，都會有少少積㗎。咁所以咧我都有用濕毛巾咧去抹下佢，但係
我自己就覺得嗰個位置咧就唔需要用清潔劑咯。咁但係都係要再三提醒大家啦，係要注意安全嘅。最近咧都煲咗一啲湯啦，包括係入地老鼠油大力土茯苓湯，同埋一啲清補涼啦。咁咧就係幫個人可以去濕嘅，等個人咧冇咁攰啦。同埋咧原來濕咧，即係個中醫講嘅嗰啲濕咧，其實都會令到人咧引起一啲炎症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為咗自己嘅健康啦，都要煲下啲湯啦，即係唔好話買呢啲嘢都貴嘅喎，咁樣冇辦法㗎。你如果咧令到自己個人咧冇精神啦、冇體力嘅時候咧，你連錢都揾唔到。但係咧，你可能用少少錢去煲下呢一啲湯，令到自己一個人咧精神啲、健康啲嘅時候，你反而可能揾得更加多嘅錢。我呢一排咧就係每一日都處於呢個狀態，就係滴晒汗嘅狀態。好熱啦！大家記住咧，啲隔氣扭出嚟之前咧，係要用個盤啊或者兜啊、地拖桶啊呢啲咁樣嘅嘢咧，去承住下邊先。如果唔係咧，一扭開呢個隔氣咧，就超級多液體固體嘅嘢咧走出嚟噶啦。同埋大家留意啦，如果你扭翻個隔氣入去嘅時候咧，扭完啦，要開水，然之後睇下有冇漏水先。如果唔係咧，有陣時可能扭歪咗少少啊，又或者可能係扭得唔夠實嘅時候咧，自己留意唔到，咁開水 check 啦。我而家咧真係極度熱，係滴晒汗，哇唔得，我真係好熱啊！抹一抹汗，洗一洗塊面先。而家咧夏日炎炎咧，如果大家咧想飲嗰一啲清補涼嗰啲，但係又唔想飲熱嘅話咧，其實清補涼咧都係一個糖水嚟㗎。煲湯嘅話咧就係鹹食啦，如果你煲糖水咧就係甜食啦，其實都係好好嘅。咁但係咧，女人真係唔好食咁多凍嘅嘢啦，寧願可能咧煲熱咗嘅時候咧就攤佢到佢暖嘅狀態之下咧先至去飲啦。咁咧今次咧係我人生第一次咧煲甜嘅清補涼。咁咧我同招積仔咧都覺得嗰個效果係 OK 嘅。咁我嚟緊咧亦都會想拍下一啲自己煮嘢食，即係分享下自己煮啲咩嘢食嘅片啦。咁但係絕對唔係教大家煮嘢食啦，我都唔係嗰啲什麼廚師啊，讀過啲乜嘢廚藝學校，冇嘅，絕對冇嘅，純粹係即係自己想分享下、記錄下咁樣啦。如果大家咧有啲乜嘢方法咧，去令到個清潔變得更加輕鬆嘅話咧，都歡迎大家下邊留言話俾我知。雖然咧我今日係分享自己一啲覺得好 work 啊或者慳錢嘅方法啦，但係我相信咧一山還有一山高嘅，我都希望咧大家都不吝賜教，同埋咧我咧絕對唔係去教大家點樣清潔，我純粹分享下我自己覺得好嘅一啲方法啊，又或者我自己覺得比我之前過往用嘅方法更加好咧，咁我就分享俾大家嘅啫。大家平時自己煮嘢食中意煮咩食，都歡迎大家咧留言話俾我聽，分享下。因為日日煮嘢食咧，有陣時真係會老閉心，唔知道煮咩好。咁但係我個人咧就係中意食西餐多過中意食呢啲家常嘅中式嘅嘢咯。但係都會煮嘅，多數都係煮中餐嘅啲，因為我唔知啊，可能習慣啊，又或者由細到大都係食呢一啲比較中式啲嘅嘢食咧，唔係西式嘅嘢食咧。咁所以我識煮中式嘅，即係個花款會多過西餐咯。咁但係我自己係中意食西餐多好多。叮叮，平時嘅百潔布就係咁樣一開二咗嘅情況。咁咧話說咧，之前因為未食過 bagel 啦，又勁想試啦，咁行過一田嘅時候咧，見到有 bagel 賣喎，好似印象中咧係40蚊兩個咁上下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已經兩個都試咗啦，一個咧係類似 raspberry 咁樣嘅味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咩濃縮咩特濃朱古力咖啡，類似係咁樣啦。但係兩個食咗兩個我都覺得唔好味。大家有冇自己整 bagel 啊？大家係買邊一隻 bagel，同埋係點樣將佢翻熱？可唔可以分享下？
咁但係講明先啦，我屋企咧係冇微波爐嘅，係有一個焗爐咯，亦都有個氣炸鍋，而我嗰個焗爐咧亦都有氣炸嘅功能嘅。大家牙刷啊、百潔布啊呢啲咧，記住千祈唔好慳啦，要換咧就真係換咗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有好多菌，同埋咧係呢啲菌係直接進入個口腔，唔係淨係皮膚表面咁簡單。同埋咧，當大家咧覺得好攰，即係清潔到好攰啦嘅時候，但係好多嘢都未清完啊，不如放過下自己，俾自己休息下。休息是為了走更遠的路啊嘛。同埋我希望大家咧，當自己做完一大輪嘢啦，清潔完，即使係唔係所有嘢都清潔晒啊，又或者依然係有啲地方唔滿意都好啦，但係你清潔咗一大輪之後咧，咁麻煩大家真係要稱讚下自己啦。有陣時咧，稱讚唔一定要等人哋去稱讚啊，又或者唔需要人哋去認同。但係咧，你讚咗自己之後咧，其實係俾自己內心咧去加翻一啲能量，令到你下次咧更加有動力去做啊，又或者令到自己個心境咧係開朗好多。如果咧你做完一大輪嘢好辛苦，做完之後隔離嗰個人喺度嘰嘰格格啊，又話呢度唔乾淨啊，嗰度點啊，各樣嘢咧，你叫佢收爹啦，叫佢自己做啦，而唔好去怪責自己啊，點解自己咁差啊，做得唔好啊，做咩人哋都唔滿意咯。啱啱接完少爺仔返屋企，好熱啊！開冷氣先，跟住煮飯。少爺仔沖完涼啦，我就煲緊飯，浸緊西蘭花。今晚咧就呢個南乳雞翼西蘭花。哇，好好味啊！快啲着衫啦！